今日我哋嚟到亞馬遜雨林入邊嘅原始部落參觀。首先呢，就俾人用本地嘅一種草藥喺塊面度畫咗2洞，好似貓貓咁。跟住呢，着住草裙嘅村長就隆重出場啦。佢表達咗對我哋嘅歡迎，同埋教咗我哋一啲本地嘅語言。講解完咗之後呢，村長就帶住我哋去體驗佢哋本地人會用嘅一種兵器，據說係攞嚟打獵、打魚、打人、打乜都得噶。唔怪得知現場呢個小朋友咁抗拒啦。嘿嘿，接住落嚟就到本公主閃亮出場啦。佢哋會先幫你喺頭上面戴一頂象徵住權力嘅皇冠。哎呀呀，呢個咪係平時講嘅別低頭皇冠會掉咯。呢個兵器攞上手係真係墜手，真係好重，但係難唔到本公主，我用盡一口氣。嘿嘿，雖然射歪咗，但係中咗嘗試咯。其實咧，呢度就唔係真係食人族嚟嘅，佢哋只不過係一個亞馬遜嘅原始部落。雖然佢哋嘅着裝可能同現代人有啲唔同，但係都好 nice 好熱情噶。最尾我哋走嗰陣時呢，佢哋仲載歌載舞咁樣歡送我哋，希望我哋下次再嚟探佢哋啦。